OK，我哋今日去到新嘅 chapter，我哋今年嘅第一次啊，新年快樂啊！我哋都講到咧《The Tree of Yoga》by B.K. Iyengar。Part 4 The Self and Its Journey， 即係嗰個內在嘅自我啦，同埋佢本身嗰個旅程。OK， 咁第一個就係講話 Return to the Seed。個種子，呢本書本身由棵樹咁樣講起啦，棵樹就梗係由粒種子開始啦。咁Guruji 就係講由呢一粒種子好俾我哋嘅靈魂啦。Returning to the seed 即係 returning to 我哋本身個靈魂啦。因為本身一個 human development 係由一個咁樣嘅靈魂，唔中意講佢係乜都好啦，即係只係一個 term 嚟嘅啫，一個字嚟嘅啫，一粒嘢咁樣啦。點樣由一粒嘢去衍生生個 sprout， 由一個芽開始點樣再生啲其他嘅嘢出嚟咧？衍生到一個人呢個載體有四肢，去點樣同呢個世界去 act。咁佢都有講到最尾點樣我哋帶翻自己去一個靈魂嘅狀態。明白乜嘢叫做 meditation 同埋 samadhi，OK， 即係個8分之瑜伽啦，成個章節，即係短短2頁咧，即係將成個瑜伽個練習個最基本嗰樣嘢同埋本身個人入邊有幾多個載體，啲講晒出嚟，好 briefly 咁樣講晒出嚟。或者我喺我自己學習嘅過程裏面咧，可能亦都關喺language 上邊嗰個距離啦，即係始終就翻譯完之後再去讓自己明白個字咩意思，再去要體驗咧，需要一段時間。即係就算我好記得我初初去學嘅時候，或者去睇呢啲文章嘅時候，好 struggle 就係個 forelim 就係嗰個 karma driya， 即係就係行動嘅喎。行動，然後又有分嗰個sense of perception， 即係自己喺個字入邊去明咧，好難明㗎。嗰四肢就喺度做嘢啦，又要分佢，又可以 perceive senses of perception， 佢亦都可以個五感去點樣去 perceive information 入嚟，去經過我個行動去接收個信息，即係分得咁細。即係做就做啦，咁樣原來我做啲嘢，然後我接收到個信息，然後帶翻入去係一個養分，亦都可以係一個 destroy 啦嚇。即係我做嗰啲嘢，我點樣帶翻個養分？好似棵樹嘅樹葉吸收咗陽光，造成光合作用，製造養分，帶翻去棵樹同埋個樹根。就好似我哋點樣由一個 human development 有一粒嘢開始去衍生。嗰個 self 一個 small self 啦 Guruji 同埋一個 ego， 佢話一個 small self and then 會生一個 ego 幾時出嚟啊？當你有 action 嘅時候，當呢個 small self 擺喺度，佢唔喐嘅，佢冇嗰個 ego 喺度，佢冇嗰個amita， 佢係ahamkara ego， 但 asmita 就係個 self 好細嗰個 self， 咁佢點樣喺佢嗰度生一個ahamkara 就係個 ego， 呢個 ego 就係話當呢一個 self 開始做一啲嘢咯喎，為我自己做啲嘢嘅時候，頂嗰個 ego 就會出現啦。你睇小朋友即係有時講嗰啲咩2歲嗰啲叫咩啊？1到2歲會點嗰啲叫咩啊？有個俗稱㗎，即係變成破壞王咁樣嘅咧。2歲之後嗰啲叫咩 2歲嘅唔知乜嘢。係啦，你係爸阿媽嗰啲，你知1、2歲咧，佢就我嘅，全部都係我嘅咁樣嘅咧。咁你就開始知道就係佢個人本身個意識開始存在咗，呢個係我同呢個世界原來係有分別㗎。喺2歲之前咧，佢唔會㗎，佢會話Crystal 想食 ice cream， 好似講人哋想食咁樣，其實佢想講自己，佢分唔到自己同呢個世界有咩分別，佢分唔到啊。佢個意識未拆到出嚟，2歲之前，咁所以佢去到2歲嘅時候，突然間佢嗰個 small self， 你仲會覺得佢好天真可愛嘅時候，突然間砰咁樣咧，變咗一個好似冇唔講理由嘅一個小朋友咧，就會開始知道哇，
我同呢個世界係有分別㗎，呢啲嘢係我嘅，嗰啲嘢唔係我嘅，呢啲嘢即係佢分得好清楚，同埋你唔好同佢講你要 sharing。佢唔明咩叫 sharing 啊，因為佢啱啱先知道乜嘢係我同乜嘢係呢個地球，即以我以外嘅嘢，我啱啱先識得分，然後你咁快要我 sharing，我真係唔明咯。就唔好用大人嘅角度話你咁你要 sharing 㗎我哋啊 ，sharing is caring 啊咁樣咧，其實廢話嚟㗎。因為佢內在意識係未 develop 到嗰度，佢未有嗰個 intelligence 啊 buddhi， 未去到嗰度咧，佢唔明呢啲嘢咧，點解我哋大人都唔使夾硬塞落去嘅？咁然後就係去到然後再生啲嘢出嚟咧，就會係我哋嘅頭先講 buddhi 啦，同埋 buddhi 即係 intelligence， 同埋呢個 manners。咁呢個 mind 再繼續生啲嘢出嚟咧，就係話繼續 develop 出去咧，就係頭先講個 karma driya 行動 organ of action。以前我都話 organs of action， 咁其實你個胃要去消化佢哋一個 organs 啊，係咪？佢有 action， 佢就係消化啦。呢啲都全部都係一啲不咩話，即係唔係你要控制佢自己會即做嘢嗰啲叫做自動嗰啲 actions 啦，心跳啊嗰啲啦，你唔會諗我要去心跳啦咁樣，我要俾力啦心跳啦，你唔使，佢自動佢會有，呢啲都係一啲karma driya 嚟嘅，不過自動嘅。但有啲就係我哋手腳嘅行動都係一個 organs 嚟嘅，咁所以就organ of action 手腳都係個 organs 嚟嘅。然後就係話 sense of perception， 就係話我個手尖可以掂到好多嘢，我可以 feel 到熱，可以各樣咧。頂就係話我個手 action 可能擺落個熱個壺嗰度，然後我個 sense of perception 哇好熱啊咁樣。頂原來就係會分呢一個功能出嚟咯。我做啲嘢，然後我 sense 到呢個世界。咁由最尾嗰樣嘢就係點解我哋喺度 struggle 同埋 suffer 咧？就係因為呢啲嘢接收咗啲資訊嘅之後咧，我哋開始 thinking， 我哋開始去諗嘢啦。咁諗嘢就會有 fluctuation 啦。點解咁嘅？點解咁嘅？點解咁？然後就形成我哋成世人點解成日都覺得自己好 suffer 嗰個位啦。OK，即係會 create thought waves， 因為我哋有呢啲 actions 對呢個世界。OK，咁你話生出嚟好夠煩咁咪冇煩惱咯。呢個又唔係咁簡單嘅件事。你生落嚟係為咗啲嘢嘅，你一定有個原因點解你要成為今日嘅你自己嘅。每個人你要自己去有一個好深度嘅觀察，去明白你重新再投身降世係為乜嘅。OK， 一定係有啲 reason， 絕對唔係享樂。好似姑姐講個文章入邊就係話，因為我哋淨係見到出邊嘅嘢。所以我哋就會喺度吞我哋側邊嘅嘢，但我哋冇人知道自己入邊發生緊啲咩，就好似講緊個頭先講嘅每一個載體，每一個 functions， 我哋好難可以細分自己入邊發生啲咩事，所以我哋成日都用好多 effort 咧，去追求外邊，無論係 looking 啊、髮型啊、各樣啦嚇。其實入邊喺度發生啲咩事咧？咁所以 Guruji 就係話我哋咧有一句佢講得喺呢個就係話 In yoga, we have to make the brain, the mind and the consciousness become as objects， 即係變 object， 即係變成一個好客觀嘅一個外物啦。即係有時我哋個腦、我哋個 mind 同埋我哋嘅意識變成一嚿嘢，一個 object。咁你咪就可以好客觀咁樣，咦？我個腦喺度點解有咁樣嘅 function？ 我相信你哋練得有翻咁上下嘅同學咧，你哋有覺到過某一啲 asanas 會影響你個腦嘅 tensions， 即係可能 let's say 講 halasana 你做得好啱、好清楚嘅時候，你係 feel 到你個腦咧係會離開你個頭頂，進入一個安靜休息嘅狀態。咁變咗就係話呢個狀態就係 Guruji 講，我哋個腦要帶翻落嚟，唔好成日喺度 bubble 咁樣。咁帶翻入嚟之後咧，就係你開始感覺到你自己入邊嘅自己啊。
咁然後佢繼續講就係 This is not to deny them， 唔係講話我要摒棄佢哋或者當佢哋係冇料到咁樣，而係 It is to culture them， 而係話俾翻 culture 佢哋嘅意思咧，話翻俾佢聽佢有啲咩功能嘅意思。乜嘢叫 culture 佢哋？即係好似你流落異鄉。你明明係 from 某一個國家嘅，但唔知咩原因你流落異鄉，然後你要話翻俾，喂，你原來係嗰度啲人嚟㗎，你嗰個先係你個 language culture 翻佢話翻俾佢聽，你本身係咩狀態 ？OK， 即係個腦其實都係一個 organ 嚟㗎嘛。但我哋而家呢個年代成日都要，我個腦要好聰明，我得，不過其實個腦係都係個 servant 嚟㗎咋，你個大腦喺入邊啊。你呢個係細佬嚟㗎，佢只係一個 organs，OK？ 咁然後就 It is to culture them. European philosophy begins with the brain, the seat of thinking. Yoga begins with the seat. The brain, according to yoga, is peripheral of the consciousness. 佢話喺瑜伽裏面咧，個腦咧係個意識嘅最外表 ，peripheral 意識。個腦係佢個最外表，咩意思咧 ？From there you have to move inward toward the root because we are too much in the head. We lost contact with the rest of our body. 咁成日都講啦，如果個腦咁重要，咁點解我哋唔係淨係生咗個頭咁喺度地下躝下得啦？做乜要有咧下邊呢一抽嘢咧？咁一定係有原因㗎嘛。所以呢個都係只係 part of 個。成抽嘢，拔個嘢個大佬喺 somewhere 咯 ，OK？ 咁所以我哋話Guruji就係話，我哋唔知道入邊發生咩事，所以就成日喺度 fix 出邊一啲嘢 ，OK？ 唔係好，我講到呢度有冇啲乜嘢要補充咧？即係我都知我講得比較概括。冇啊，冇乜嘢要問，都睇得好清楚，係咪啊？唔係啊。anyway 係啊，即係唔係可以3年兩，唔係。第一呢個係好深奧嘅一個。係啊，我覺得呢個章節係啊深奧，同埋係每次 Guruji寫一啲嘢嘅時候咧，佢第一章係最近㗎。係啦，然後佢慢慢之後嗰啲章節，佢又開始慢慢好似細分咁樣講翻俾你聽，即係之前我講咩啊，即係咩意思咯咁樣。好多時都會係咁嘅。我都分享咗我個 struggle，啱啱學嘅時候喺個 terms 入邊點解手腳叫係一個 organ， 所以以前嘅我學習語言就係 organ 就喺入邊噶嘛。佢哋呢個係佢哋個印度 language 嘅翻譯啦。就我個行動嘅 organ， 即係我個行動嘅一個載體咯，就唔一定係一個我以前學 organ， 即係入邊啲嘢咁。即係我嗰陣時比較 struggle，就應該佢叫 organs 嘅，點解翻譯叫 organs 嘅？係，之前喺Light on Life 都有講，就喺 Guruji 嘅 explanation of 乜嘢係 mind， 即係如果我哋成日都話 Yoga is connecting the mind, body and breath。Guruji 個解嘅翻譯或者佢個教學咧 ，mind 唔係淨係個 mind 咯 ，mind 佢個翻譯 from Sutra， 佢話叫做 consciousness，chitta， 叫做 consciousness 入邊細分ego、intelligence 同埋個 mind。mind 只係其中一部分，所以喺呢啲terms 入邊搞得清楚咧，你會容易啲明白。應該而家有時講嗰啲 instructions 啦，或者個 instruction 講出嚟係點解啦，係啦，因為佢哋有分，你喺個動作入邊唔係淨係得你個 mind 喺度參與，你有智慧同埋你有個假我嘅參與喺度，所以你個觀察唔係淨係觀察我個 alignment， 而係當觀察 alignment 嘅同時間，呢3件嘢同時間喺度參與緊成個過程。
你個 intelligence 會話你聽，喂唔係喎咁喎，好似你上次咁同咁，所以我知道今次你個 mind 基本上係收集一啲資料俾你嘅啫，正常嚟講。and then 呢個 ego 就會話我同埋我覺得係乜係啦，同埋主要係明白 Guruji 話個 seed， 我哋個 human being 個 seed 就係個 soul， 就係個靈魂。咁我會覺得，就算你俾我20年前要講翻差唔多嘅嘢，我會好 hesitate 講靈魂呢兩個字。但當人去到某一個年紀嘅時候，你個經歷各樣咧，你又會覺得靈魂呢個字其實又真係可以，我冇咗個 hesitation， 我只能講。同埋就係好似頭先我講，你中意講個蘋果，你安個名，你總之你安個名嘅，佢總之入邊就係有樣嘢喺度，佢永恆不變嘅。由你啱啱出世到呢一刻，嗰樣嘢係都係喺度，佢冇變過。變嘅係我哋嘅外邊。咁嗰個永恆不變嗰樣嘢係我哋需要，係值得我哋去明，需要 reconnect 嘅一樣嘢。呢個係我好僅有嘅分享。個個人都有嘅，爭在我有冇 sense 到佢，同埋你覺得佢有冇個價值喺度？有冇個價值值得你去明白嗰個係邊個 ？which 嗰個就係你最原始嗰個自己。係。OK， 今日係咁多。Thank you, see you next time. Next time. Patanjali Yoga Sutra。Enjoy 啊！誒唔係喎，係咪啊？啊係啊！OK，live 啊，下次見。